飯啦。好啦，我哋出台。吓，小姐，你食咗咁多嘢，會唔會有啲浪費啊？關唔關你事啊？你管家嚟嘅啫，我有錢，中意叫你煮幾多都得啦。打啦，我掉晒台面啲餸佢。吓，咁樣好似好浪費食物喎。啊，有辦法，有嘢食未啊？要食好多嘢啊！得啦，等陣啦。哇，小姐食得啦。聞落怪怪地嘅，食唔食得㗎？食啦，小姐，為你好啊。好啦好啦。